迎收睇行人狗呼多，歡迎來到我哋嘅最後一輯餐廳大亨2嘅呢個系列啊！咁今集呢，我就當然啦，我今集係最後一集啦，咁所以我最後尾呢會講翻一個嘢嘅，你哋估下我會講啲咩啦？咁不過我而家暫時唔話俾你知住。咁我而家啱啱有100蚊啦。咁其實呢，我哋可以搭摩天輪嘅啦，啱啱好。咁不過我想俾大家睇咗呢一啲嘢先。個燈呢移咗位啦，個石頭都係移咗位啦。咁呢度加多咗個洗手盆。咁跟住呢，我喺第二邊，即係呢度呢，都起咗個燈。咁我而家就1.8升啦。咁不如我哋而家就試下出發去搭摩天輪啦。咁我目前都係未試過搭摩天輪啊。咁跟住呢，呢度海邊呢，有間餐廳嘅。咁睇下都幾多人啦，佢3.0星嘅。咁我哋入去睇下先。咁呢間餐廳我覺得都唔錯啦。咁睇得出係有用心整嘅。咁跟住我哋而家就出發去搭摩天輪啦。咁呢個摩天輪呢，係幾乎冇人搭嘅，得我搭嘅啫。因為呢個秘密基地呢，的確真係冇人嚟。咁不過我想睇下呢個野餐區域係咩嚟嘅先。呢個好似係一個食物車小遊戲，不過佢需要升級啦，我暫時冇得升級住啊。咁我哋而家喺摩天輪嗰個橋度啦。咁呢一次呢，應該因為你哋可能知道咧，呢度係有個摩天輪嘅。咁可能之前嗰啲，即係因為其他人都冇介紹過啦。咁跟住我哋而家就去搭啦，睇落幾好搭嘅，應該都幾好啦。呢個摩天輪，我覺得都唔錯。咁但係喺呢度睇係好暗嘅。咁跟住呢，我哋搭完呢個摩天輪呢，就會返去餐廳嘅啦。咁我覺得呢個摩天輪好型啦。咁同埋呢個係唯一呢，得我嚟搭呢個摩天輪嘅啫。同埋摩天輪呢，通常因為記唔記得呢，摩天輪喺海洋公園係有嘅，咁但係呢種摩天輪呢，就喺沙灘有啦，唔係係喺沙灘有啦。咁中環碼頭嗰個 AIA 摩天輪呢，佢只係海邊嘅啫。咁當然啦，外國都有好多嘅沙灘或者海邊隔離嘅摩天輪。咁我覺得 Roblox 咧入邊應該呢個係做得最逼真嘅。當然啦，我都有體驗過唔同嘅摩天輪嘅，但係佢哋嗰啲全部都係色彩繽紛嘅啦，完全唔似現實嘅。咁呢個呢就會有啲現實化，咁夜晚仲會着燈添，都幾壯觀啦。咁跟住到咗呢個時間呢，我就覺得幾靚啦，開始喺呢個摩天輪上邊呢，見到咁嘅景觀喎，個心情自然都好返啲啦。咁如果大家要玩餐廳大亨2嘅人呢，記住嚟搭呢個摩天輪啊！呢個摩天輪呢，真係好靚啊！咁跟住呢，呢個摩天輪唔同
同我現實世界嘅見到差唔多啦。咁可能有啲人係知嘅，但係冇錢過嚟搭啊。呢件事我都係明白嘅。咁但係咧，記得唔可以唔記得咗搭摩天輪啦，儲夠晒錢嘅話。咁跟住佢話會搭3分鐘㗎啦。咁所以呢次已經第2轉啦，我哋搭多1轉啦。同埋我唔知點解無啦啦冇喐到啊！不過原來咧，佢已經要走㗎啦。咁原來已經完㗎啦，咁我哋而家就返去啦。咁跟住返到嚟啦，咁當然就要去服務客人啦。咁跟住已經有錢嘅啦，咁快就。咁跟住可以拎獎勵啦。咁呢個獎勵佢啱啱冇講到啦。我唔知係卡住咗定係點樣啦。我嚟睇下先。不過好似佢係唔見咗啦，但係唔知點樣。睇落應該就似唔見咗。咁而家我就覺得變得輕鬆多啲啦，因為咧有呢啲員工嘅協助，我都 OK 啦，我覺得。同埋咧，呢啲客人好似都比較好啲啦，開始。咁跟住咧，我哋而家就負責去服務人先，我哋到咗一陣間再去煮嘢食啊。跟住我哋而家暫時都係咁樣住先啦。咁我哋而家呢個餐廳咧，我覺得已經做得好好啦，可以繼續進步嘅，我覺得。跟住我哋今集咧就嚟黑金啦，因為咧始終呢個係最後一集嚟嘅。咁但係我建議大家唔好再一次玩嗰陣時咧先再黑金啦。但係咧，因為咧，我今集咧就唔好建議大家唔好去黑金啦，留返俾我黑金就得㗎啦。不過咧，我呢個睇落呢度最好嘅嘢，不如我哋嚟個日式禮包啦。呢個日式禮包睇落都唔錯啊！我哋嚟揾下先，我唔知喺邊啊，因為不過好似完全揾唔到啊！我唔知係唔見咗，但係點樣啦？跟住咧，我呢度我都係請唔到新嘅嘢啦。咁我唔知我嗰個日式料理包喺邊啦。好似真係揾唔到，但係點樣？我啱啱
就喺商店嗰度買㗎啦。不過呢，我哋不如再買啲嘢啦。咁我嚟睇下可以買啲咩先。呢啲嘢我覺得都係唔好買啦，應該。我哋睇下呢度幾多蚊啦。但係個人覺得應該係唔值得買嘅。好似呢啲嘢都比較貴啊，買得。好似真係唔係太好啦。呢啲我就唔買啦，買返去先。好似因為我哋嗰個日式嗰個包咧唔見咗啦。咁但係我啱啱揾到一啲新推出嘅啦。呢啲唔知咩嚟嘅。咁我覺得不如買個四葉草啦。呢個四葉草睇落幾型啊！我哋就擺喺度啦。不過佢顯示出嚟嘅嘢呢係三葉草嚟嘅。但係呢，我仍然係揾唔到喺邊啦。我啱啱好似唔小心影咗張相啦，不過唔緊要。好似真係揾唔到啊！咁有冇人可以話俾我知究竟喺邊度呢？而家好似卡住咗啊！我諗佢可能成個畫面而家卡住咗啦。跟住我呢啲嘢好似都係揾唔到啦。咁不如我買呢個嘢啦，呢個睇落幾符合我日式呢個設計啦。我係擺喺出邊門口呢邊啊。門口呢度呢係有好多位嘅，呢個只係佔咗一小部分嘅啫。但係我覺得應該就擺呢度最好啦。就係咁樣啦。但係好似而家目前都係唔係幾好啦，個情況。咁跟住呢，好似我真係卡住咗啦。但係我啱啱完成咗個任務啦。不過今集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鍾意我條片嘅話呢，記住點讚、訂閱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啊。咁我哋講返個日文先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